無論佢哋做過啲咩，佢都係我阿哥，我老豆。我從來冇諗過做咩江湖大佬，咩賭業大亨。我淨係想好似以前咁，見到佢哋個人。醫生話阿哥嘅情況暫時穩定，但傷勢都好嚴重啊！阿爸佢聽頭髮㗎啦，完全出事嗰個係我。李少，差佬補充少少，我唔理啊。總之呢條數一定要還，我只可以靠緊自己。我定晚風將我吹進你心內，晚燈影花正開，月影剖析我心，當時難自禁，地暗天昏已化無情燈，心裏吹散我的淚，似妻失落無對，人間多少美景都流淚，共舞於花海中遠飛。邊個叫你咁做㗎？心中所屬唯獨你，不管分隔千里，知音也在原地。舊日片段曾屬你，千歌起舞雙戲。終於再沒逃避，若某天風花雪月如淚，我等你悲歡過後如願再聚，俗世間江山與落無盡，如花海一生回味。願晚風將我吹進你心內，晚燈影花正開，月影剖析我心。當時難自禁，地暗天昏已化無點燈。願晚風心裏吹散我的淚，似妻失化無對。因為你一個人渣，你全家都人渣。共舞於花遠飛，如花般的女子，個法官會抌低個仔自己走嘅，要殺佢幾時都得。但我絕對唔可以俾佢哋有藉口喐你㗎，我會驚。陳旭害咗我阿哥，我又害翻佢個仔，呢啲叫做一步還一步。佢哋兩隻亦都要死，但係唔係而家。你由頭到尾都唔信我，唔信我會幫阿哥報仇。就算賠上成個行家。賠上我哋所有人，你都係要即刻報仇。你可唔可以等一等啊？我話咗我會報仇㗎，但我幾時喐手？由我話事，我話事。屋裏邊只係得一具男性屍體。係我吧？係咪有人想出去老豆做呢啲大嘅地暗天昏已化無點燈，咩都錯。心裏吹散我的淚，似妻生化無對。人間多少美景都無來伴你，共舞於花海中遠飛。人夾咗翻嚟，點處置？死咗拉翻條屍上嚟，攞去為救。阿爸到死嗰陣都以為我要搶佢嘅位，你應該信我，從來都冇諗過做你個大佬啊！我俗世間江山與落無盡犀利，如花海一生回味。大嘅可以。願晚
化無點燈。月晚風心裏吹散我的淚，似親生化無對。如花般的女子真誠留住你，共舞於花海中遠飛。如花般的女子真誠留住你，共舞於花海中遠飛。